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嘅咧就係一開嘅拳法有啲乜嘢，大家一定熟知黑腳，一定有噶啦，一定喺度啦。究竟要幾多錢呢？我陣間喺上邊會透露噶啦。嗱，黑腳15萬之後咧，就試喺黑腳嘅技能先。黑腳我係幾建議新手買嘅，因為佢話晒都係第一嘅拳法。因為如果唔買啲拳法嘅咧，你就解鎖咁神人拳。你而家就去第二個就係雷拳。雷拳你喺天空島就學到噶啦。頭先個黑腳咧，你喺海盜村就學到噶啦。呢一個其實都唔錯，係真唔錯嘅。係真唔錯嘅。因為咧就雷拳其實冇乜特點，我哋而家就去雷拳我都幾建議大家去學嘅，因為佢解鎖 V2之後有雷爪，雷爪係好好嘅。跟住就係去到學呢個水功夫啊，冇錯啦，水功夫有暗門咧係可以入去嘅，同黑腳有咪一樣嘅。咁跟住水功夫我都係幾建議大家去學嘅，因為水功夫佢係真係好好玩嘅，好爽。拜拜。